今次我哋喺曼谷拉查達區入住嘅呢間酒店，對面除咗有開到凌晨12點嘅碧斯超市，仲係一個大商場嚟㗎。同細細8年前第一次嚟嗰時比較，呢度已經大變身，而家叫做 Big C Place 拉查達。不如上2樓睇睇先。商場2樓有間一站式建材裝修電器同家庭用品店。成60行貨架，由邊度開始睇好呢？企喺22寸掛牆線隔離，細細你真係縮咗水喎。原來泰國嘅電器鋪會賣風扇扇葉零件㗎喎，流行嘅風扇牌子尺寸齊備。見到呢款噴水器就知道嚟咗泰國啦。不過房裡面嗰個姐姐就仲未夠膽用。泰國天氣咁熱，唔使用處死式熱水爐，用呢類即熱式暖水器沖涼就夠啦。泰國水喉水就算煲滾咗都唔可以飲㗎，除非你屋企自己整返套濾水設備啦。老鼠膠殺蟲水滅蚊燈，呢度殺氣好大喎。細細見到呢包嘢，即刻扁晒嘴仔話要走啊！唔係淨係入嚟行個圈，姐姐真係有嘢要買㗎。之前我哋咪話過房裡面塊窗簾好勁，夠晒遮光嘅，唔買塊返去就走寶啦。布料質地好軟熟，成品窗簾尺寸啱啱好，仲係泰國製造添。細細話係時候去隔離碧斯買手信啦，一入嚟就候住啲榴蓮。好啦，就呢盒啦，荔枝又紅又大粒啊！好多唔同品種嘅香蕉、生熟都有。唔止整沙律吊醬，食酸啲嘅生果，點啲醬嚟食就好味好多啦。最受歡迎係左邊嘅甜蝦醬同甜魚露醬。細細去到邊都要睇魚。游水魚選擇就唔多啦，但有生猛大河蝦喎，好似凍肉鋪咁啊！鍾意邊嚿就夾邊嚿，即稱即包。盤裝雞蛋有透明蓋喎，成件事高級咗啊！唔係啊嘛，連媽媽麵都有得試食。不如留返個肚陣間去食好嘢，去買手信先啦。細細話要買呢嚿薑味番梘地粑粑，好事成雙，買埋隔離呢嚿啦。我哋平時食開嘅老辣麵40匹咋，幾大都買返包啦。細包裝低糖美祿，正啊！茄汁同辣椒醬放埋一齊嘅，真係會攞錯㗎喎。相傳源自冠益華記辣椒醬嘅泰國士拉叉辣椒醬有咁多款，揀返支試試先。揀完手信，姐姐要買啲日用品啊，旅行裝洗頭水、沐浴露、護膚品擺滿咁大個架，連朗口水都有，選擇困難症發作添。呢間碧斯好多嘢賣，衫褲鞋襪、玩具文具、家庭用品、家私電器乜都有。我哋今日就買住咁多先。碧斯除咗經營超市，仲有 food court 㗎。大家睇完之前喺酒店拍嘅影片，都知唔可以帶榴蓮返房食啦。趁夜晚10點幾 food court 冇乜人，就喺度食啦，係咪好正啊？呢日我哋朝早行完澤道澤市集，晏晝就返嚟呢個 food court 食間，睇啱邊樣，用手機影低，再俾師傅睇睇，就點到菜㗎啦。細細點咗炒飯，即叫即炒，夠晒鑊氣，正啊！唔想自己捧餐行嚟行去，商場地下仲有好多選擇。呢間嘅招牌菜係泰式燒雞。細細揀咗鹹蛋木瓜沙律，鹹蛋同木瓜出奇啱 key。招牌燒雞，雞肉好 juicy 啊！其實呢晚本來係想試呢間排隊店嘅，唔緊要，我哋第二晚6點鐘嚟到，就唔使等位啦。曼谷有好幾間平價鋸扒餐廳，聽聞呢間最好食，唔食牛扒，套餐200匹有找。呢個香辣燒雞加日式照燒豬扒，好似好正咁喎。跟餐有塊多士，同埋其中一款 side dish， 好黐線啊！實物仲靚過餐牌張相啊！個日式照燒豬扒原來係漢堡扒，竟然都好 juicy， 樣樣都咁正，名不虛傳喎。食飽飯仲可以去3樓揼骨。
腳底按摩257一個鐘，咁抵，唔怪得要等位啦。唔等啦，細細扭眼瞓，等姐姐買埋杯無糖泰式奶茶就返去啦。大家覺得 Dixie Place รัชดา點樣呢？留言話俾細細知啊！